其實你同你班兄弟可以做我線人啦，幫我哋做嘢，我哋仲會俾翻線人費你。Action！ 警察！我最讓你放心，我一定會俾佢有好日子過。揾嗰個事啊？如果有料幫你拉到個犯，起碼啲毒品係咪有錢嘅？睇下批貨市值幾多啊？通常按批貨市價5%俾翻你嘅，你要見唔見㗎？一定見。係我好姊妹 Jenny 話俾我知，佢臨死之前喺私竇嗰度做，佢話有條友叫陳堅專賣冰俾佢哋。我知 MB 嘅職責係掃毒啊，但係而家向 Sir 單 case 咩線索都冇，我哋係咪應該跟緊呢個邊，唔係去啲咩私竇掃 K 仔啊？咁你係咪好唔滿意啊？我只係覺得做嘢係有輕重之分啫。你覺得輕嘅話唔好做咯，離開 MB，揾第二個代理。咦？乜而家啲揼揼咁靚嘅？我唔係好講得笑㗎咋，你玩啦。陣上到去做咗先頭講咁做得。你啊，聽我order做嘢，搞我件事啊！揾到啦，快啲 IP 講。喂，小姐，入錯房啊？入錯房咩？哎呀，唔好意思，揩大咗啊！又係你啊？哇，好多嘢食喎！人哋開緊餐啊，唔好阻住啊！唔阻，一齊嚟開心。嚟，靚女，你先。係咪好嘢嚟嘅先？開大咗，識分嘅咩？啊？食啊！未得住，忍得陣。食啊！唔食就算啦。你嚟揾嘢啊，定係踩場？食啊 Action！ 警察！我哋懷疑你個好姊妹崔佩莉嘅死同陳炳權有關。咁你唔去拉佢？我哋需要證據。如果幫你嘅話，我會唔會有危險㗎？如果你肯聽我哋講，就一定唔會有事。而且你幫我哋做嘢，我哋仲會俾翻線人費你。我考慮下。你其實冇得考慮。何志德，喂，靚女，你仲認唔認得我啊？我哋喺邊間廳度見過㗎？你唔認得我都應該認得阿 May 啊。個八婆，我認會死得遲啦。咁又係啊，阿 May 死咗嘅話，你就唔使還錢啦。哦，咁啊死得都總算有啲價值㗎。所以你殺死佢咯，係咪啊？靚妹，冇咁多事，多事對你冇益處。一定何之得教佢，跟住個死仔，梗係攞咗筆錢，然之後殺人滅口。我諗一定係咁。你諗啊，諗就可以當真，咁不如我諗啦，使乜要幫我攞料啫？我諗完啦，就梗係你哋揾證據㗎啦。你繼續幫我留意陳炳權，唔好再諗咁多嘢。其實你同你班兄弟可以做我線人啦，你哋唔係真正嘅黑社會，但係熟悉社團嘅運作，又多門路，可以幫得下手。你會唔會諗多咗咧？我啲阿哥會幫你做線人。你班阿哥唔信我唔出奇，你咧？